今日華子帶大家嚟中山馬鞍島睇樓，呢個樓盤呢，就係我哋嘅粵海城啦。今日嘅主角樓盤，左手邊亦都係已經入住嘅一期，而家賣緊嘅話係呢個1號樓同埋後邊嘅14號樓。右手邊江景嘅呢，亦都係有好多未賣嚟嘅。今日跟住華子嘅鏡頭呢，一鏡到底啊，帶大家睇兩個戶型，一個係89方同埋一個123方嘅一個4房。咁我哋依家係小區中軸個位置咧，左手邊咧就係2期啦，仲未開售嘅。依家賣緊嘅係右手邊嘅1期嚇，中間呢一棟係1號樓，樓王位咗少少單位嘅。咁呢邊亦都睇到咧，入住率亦都係比較高嘅嚇，大概有40%左右嘅入住率啦，所以馬鞍島嘅入住率係唔會好差嘅。小區嘅環境亦都係比較舒適啊。咁依家跟住我哋華子鏡頭咧，就上樣板房睇一睇，粵海城依家到底賣緊係有乜嘢戶型？咁呢度就係粵海城嘅1樓大堂位置啦，亦都可以睇到啊，大堂有個休閒嘅梳化，平時可以喺度坐下休息下咁嘅。2梯4戶嘅產品呢，就係比較明亮嘅一個大堂啦嚇，直擊電梯廳嘅，唔同2梯6戶嘅係有彎彎曲曲咁樣嘅。咁依家呢，就跟住華子嘅鏡頭到樓上去睇。話明係粵海城啦，肯定有啲同海有關係嘅嚇。呢度就係我哋89方嗰個陽台啦，南向個陽台景觀，睇一個內海同埋紅樹灣公園嘅。89方呢，亦都俾到我哋一個長陽台，連通到柱臥嗰邊嘅。咁依家跟住華子鏡頭呢，一鏡到底將呢個房睇晒嚇。OK， 前邊呢度入嚟呢，就係我哋入門口嘅一個位置啦。電梯廳過嚟呢邊入門口，呢度可以做一排嘅鞋櫃。咁呢度係做一個細嘅餐廳啦。過嚟就係廚房嘅位置，即係小3房呢，係小家庭居住呢，廚房都係夠用㗎。呢度有個冰箱位。咁呢個戶型呢，最緊要就係總價低，景色好啊！2間房間嘅景色都係望過內海嘅，包括我哋客廳嘅景色亦都係望內海嘅。咁呢邊過嚟就係我哋休息區啦。呢個房間呢，就連通到我哋陽台嘅，咁亦都係睇返個海景啦。放1.5米嘅床啊，做埋定製嘅衣櫃，亦都係夠位置嘅。咁呢邊過嚟就係公衛啦。雖然係89方啊，但係都係做到咗3房2廳2衛嘅一個佈局。就呢個房間係稍微細啲嘅啫。咁過嚟呢邊就主人房嘅位置啦。主人房飄窗外嘅景觀，亦都係同我哋嘅主陽台景觀係持平嘅嚇。咁亦都係放個1.8米嘅床，可能就要做返單邊嘅床頭櫃啦。咁跟住咧，呢邊係做咗一個細衣櫃嘅。呢邊就係我哋嘅主套間啦。89方呢個戶型呢，依家剩低嘅都係低樓層為主啦。低樓層呢，就景色呢，就冇高樓層咁靚嘅。但係粵海城呢邊嘅呢，佢現時賣緊嘅話，1號樓同埋14號樓呢，相對嚟講對比其他盤啊，景觀樓間距都係比較闊嘅。如果有興趣呢個戶型呢，係可以現場過嚟實地睇樓。啱先睇完嗰2個係89方嘅，一個交標，一個係樣板房，電梯口出嚟2個電梯。過嚟呢邊呢，就係123方嘅一個4房啦，獨門獨戶嘅嚇，獨立一戶嘅。入門口呢度係可以做一排嘅鞋櫃啦，收納空間亦都係非常之足㗎。咁右手邊過嚟呢度就係一個結構連板一個贈送嘅細房間嚟嘅，亦都可以睇到呢個房間呢，放個1.2米床，做埋一個細書台，仲係可以做一個訂製櫃嘅。咁呢個房間呢，可能就係隱私性同採光性稍微會差啲嘅，因為佢係挨緊2戶嘅格局入邊嘅，亦都係可以做一個書房嚟做使用嘅。咁過到嚟呢邊呢，就係北邊嘅餐廳同埋南邊嘅客廳，亦都可以睇到餐廳同客廳嘅寬度係一致嘅，持平嘅。咁我哋先從北邊嗰個陽台睇返起身啦。北邊呢係睇返我哋小區園林嘅，係做咗個洗衣區啊，望返小區嘅一個位置，相對比較安靜。樓下就係我哋中軸嘅園林啦。
低樓層嘅話就更加靚啊，望翻樹頂。高層亦都係望得到深圳嘅方向嘅地鐵口位置喺嗰邊。咁北邊陽台大部分都做一個涼曬區啦。咁餐廳過嚟右手邊呢，就係我哋廚房位啦。廚房呢，做一個 U 型，亦都可以睇到我哋嘅廚房採光面係咪非常之足？3塊玻璃嘅嚇，咁亦都係做咗抬高少少嘅一個洗衣台，咁樣我哋平時洗碗啊、洗菜呢就唔使咁彎腰。3件套嘅膠腰亦都係有嘅。咁呢邊預留咗一個空箱冰箱位啦嚇，2人嘅一個雙開門嘅冰箱位都係可以放嘅。咁呢度餐廳電視嘅一個背景牆亦都係一個膠標。咁呢度過嚟呢，就係一個酒櫃位置啦。空間感呢，使用感係非常之足嘅嚇。呢個戶型120幾方係可以做到大4房嗰個設計。咁呢邊過嚟就係我哋嘅客廳同埋客廳陽台嘅景觀啦。亦都可以睇到呢邊呢亦都係望得到我哋嘅內海景觀㗎。樓下就係我哋以後嘅紅樹灣公園啦。落樓下即可以跑步享受人生㗎。呢一個長陽台呢，亦都係連通到我哋一個次臥嘅，所以我哋南北2個陽台嘅使用率呢係非常之高嘅。如果亦都可以考慮做一個風窗嘅嚇，有啲業主呢買咗呢邊係做咗一啲風窗嘅。咁跟住繼續過到嚟呢邊呢，就有3個休息房啦。咁首先華子嘅右手邊呢，就係啱啱睇到主陽台嗰個房間啦。呢個可以做一個長輩房啦，放米半床跟住呢做翻衣櫃，亦都係夠空間嘅。咁呢邊過嚟就係我哋嘅工位啦，亦都可以睇到工位嘅採光面亦都係非常之足嘅嚇，全部一片玻璃嘅。咁3段式嘅一個乾濕分離嘅一個工位啦。咁然後過嚟呢邊係一個兒童房。呢間房間呢，亦都係睇翻小區園林嘅。低樓層呢，就啱啱喺樹頂，其實景觀係更加靚嘅，亦都係可以做到衣櫃、書台啦，同埋一個細床嘅。咁最後睇一睇我哋嘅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嘅景觀呢，亦都係非常之正嘅嚇，睇翻我哋嘅內海嘅。呢度有個飄窗，平時喺度飲咖啡啦、睇書啦、玩手機、玩遊戲，係望到一個非常之靚嘅一個景觀嘅。咁主人房嘅空間呢，係比較闊啲嚇，做翻一個電視櫃、2個床頭櫃、1.8米床，咁仲係可以做翻個兩邊嘅衣帽間，呢邊一邊，兩邊，男士同女士分開亦都得。咁呢邊過嚟就係我哋嘅主套間啦，亦都係大窗戶嘅嚇，採光係非常之明亮嘅。依家呢個123方呢，剩低嘅樓層呢，亦都係唔多嘅。如果有興趣喺馬鞍島睇樓嘅，考慮粵海城呢個小區嘅，華子呢係比較推薦1號樓呢邊嘅一個景觀視野係比較靚嘅，性價比高呢，亦都可以考慮14棟嘅嚇。有興趣中山買樓嘅係可以啲華子，我可以幫你揀到心水嘅好房。